今次就嚟開箱呢個香港迪士尼樂園賣嘅史迪仔盲盒。其實呢個盲盒都出咗一段時間㗎啦。咁就係呢個史迪仔做瑜伽，咁咪一共有6款啦，有6個唔同嘅 pose。咁我就買咗2個。咁我抽到嘅呢，就係呢2個款式啊，一個就係一個倒立緊嘅史迪仔啦，另一個呢，就係一個趴喺度我高頭嘅史迪仔。咁就同呢個盒個封面嗰個呢個動作嘅 pose 呢係一模一樣嘅。跟住呢，另一個呢就係倒立嘅款式。咁呢個史迪仔係有啲絨毛喺身上邊嘅，佢個質感呢就係好似毛神神咁樣樣。同埋呢隻史迪仔呢係一個雪櫃磁石嚟嘅，所以呢，佢就係得一邊嘅啫。如果轉到另一邊嘅話呢，就見到其實佢就係 cut 開咗一半。咁佢嘅設計就係俾你即係黐喺個雪櫃上邊咁樣嘅。呢一隻倒立嘅史迪仔都係即係得一邊嘅啫。咁啊，另一邊呢，就係雪櫃磁石嚟嘅。6款入邊呢，我就抽中咗呢2款啦。如果貼喺雪櫃呢，就見到佢會係咁樣嘅姿態嘅。